星期一、三、五，蕭生坐鎮，陪你遊走古今時事，道盡文史哲理。風也蕭蕭，現在開始。風也蕭蕭嘅時間啦，咁就係即係首先第一就係要講翻即係馮華嗰單嘢啦。係啦，跪低咯即刻。我已經咁講，其實我嗰日已經完全 sense 到咧，佢係唔敢硬噶啦。所以呢個有幾樣嘢好重要嘅咧，即係從呢個跡象嚟講，第一就係話唔係政府咧乜嘢都可以企硬嘅，尤其是咧如果大家肯企出嚟嘅話，即係咁係。呢個我都同意。尤其是你好有道理，然後咧嗱，第一你咧就係要好。即係好攻擊性好強咁講先得喎，即係如果用佢哋嗰啲好溫和嗰啲講咧，即係未必聽㗎啦。即係呢啲人係我哋嗰啲打鑼打鼓啊，又侮辱啊，又剩，你諗下，即係同你班友即係搏唔過啦，即係就係即係。大家網民就係嗰日諮詢會一鑊就打殘㗎啦，我都話即係呢一個係。先生你話嗰日你其實你一路喺現場睇住馮華個法官咧，嗰啲面色嗰個變化咧，你已經覺得其實佢係唔敢硬落去嘅。我知道佢係放，佢係即係放，因為佢即係我睇佢係，即係好想話俾你聽，我個收回㗎啦，你哋唔好再講啦。你知唔知多啲咧，就講緊呢一樣嘢，但我唔能夠而家話俾你聽，一個程序唔係咁。咁但係先生，我想問下你，點解唔硬落去咧？橫掂而家政府乜嘢都過㗎咯，而家諗住點解呢個佢又肯收回咧？咁得意咧？咁你要睇嗰個人肯孭幾多先得喎，即係咁樣係。即係馮華嗰啲就唔會講即係佢想叫佢呻嘅啫，呢樣嘢係你知唔知啊？即係佢唔想做嘅嘢嚟啦。即係香港啲法官咧，即係冇乜必要咧，都唔敢做呢啲嘢，俾人就埋。佢唔做選舉主席都唔係話冇得撈㗎咯。係，冇做翻法官啫嘛，係咪？係選舉隻偽氣啫嘛。係啊，冇着數。冇着數㗎，係啊。對佢冇着數嘅，對佢如果即係法官咧，第二樣嘢咧，法官就好驚即係國際輿論㗎嘛，因為係啊，因為咧佢嗰個整個普通法嘅法系裏邊咧嘅法律裏邊咧，就講你即係你判案啦，有乜嘢呢啲咁嘢好大鑊，係俾人哋恥笑得好嬌大鑊嘅。即係如果做得法官，尤其是即係如果喺啲高級法院嘅法官咧，你個判詞會成個普通法地區係會傳嚟傳去。係啊係。如果你渣嘅話，係會俾人恥笑到喺個圈子度睇少嘅。咁所以就即係法佢，我諗佢真係咧越睇咧，我就覺得。佢真係原來係唔識嘅，佢真係原來佢淨係唔識嘅，佢係我懷疑佢冇用電腦㗎。唔係佢有解釋到，佢咧就有睇條例嘅，嗰條例就係隱含住就干預埋其他嘅。其實佢自己嘅心有底㗎啦，但係佢就唔知道咁大鑊，佢唔知道咁大鑊。咁所以即係我哋都即係要俾啲顏色佢睇呢件事都係啱嘅。係啦，所以我就呢個就翻去講呢個。替補條例啦，即係咁樣。咁所以，黃仁龍咪死都唔出聲咯，咁肉酸嘅嘢。佢而家死都唔出聲㗎啦。你同阿馮華一樣，馮華就被逼出嚟，佢而家死都唔出聲㗎啦。你林瑞麟做晒，即係同23條一樣。呢個律政司司長係冇講過嘢。係咯，即係照計，如果出嚟講，如果有大師公會或者有咁多輿論就話嗰個法案本身係違憲嘅話，你個律政司司長其實係有責任出嚟去維護呢件事，同埋要講清楚嗰啲法理嘅問題。唔係，即係其實佢匿埋咗佢嘅行家就話你唔話政府唔啱，佢係政府嘅律師嚟嘅，出聲。佢係政府律師嚟啫嘛，就係等於即係政府大律師，即係嗰個皇家大狀。佢係政府律師啊嘛，即係咁樣係。咁就係我咁講咯，即係話當大律師公會，其實法官也者就係大律師嚟嘅啫，即係咁樣係，即係資深嘅大律師嚟嘅。咁如果大律師公會Johnny 作出個咩咁樣嘅兩次作出咁樣嘅聲明咧，你真係如果唔係好強嘅理據咧，你真係好難講喎。即係呢一樣嘢係你去問呢個 opinion，你一兩個人嘅 opinion 嚟嘅啫嘛，即係唔係咁多人嘅 opinion 嚟噶嘛。咁即係話而家佢請大狀咧，除非嗰個大狀就係唔同，即係個皇家大，即係個御用大狀係唔同意大律師公會嘅意見咯。係啊，咁先得咯。咁嗱，如果有個資深大狀係唔同意大律師公會嘅意見，都幾難㗎。不過咧嗱，其實寫得好 weak 嘅，真係實在得拗。其實我覺得咧係政治運動令到
嗰啲大法官咧會改變意見。譬如舉個例咁講，你下一輪又走一個5區公投，咁我哋贏咗，咁到佢真係因為佢過咗啦嘛，過咗之後你有人司法覆核嘅時候咧，佢就會俾我哋贏啦，即係話呢個其實違憲㗎啦。所以其實唔係因為如果大律師公會咁樣裁決咧，佢就係非常之危險嘅，即係喺呢個司法覆核度輸嘅機會係好危險嘅。唔係，但係如果你冇乜反抗，過咗1年，咁嗰啲法官就眯埋眼㗎啦嘛。係。咁而且另外講係犧牲喎。即係我已經講咗啦，如果2012 9月我選到佢，我一定辭職嚟啟動司法覆核，即係咁樣啦。咁我即係其實好簡單，佢而家就恰你啊嘛，因為呢個 risk 好大㗎嘛，表面上就係你一辭職就已經冇咗個議員做先，贏咗官司先翻去做，咁佢就諗住你邊有人咁滯啊咁樣啊嘛。咁就即係第二點就係當然就好重要，就係呢一個去到終審庭，大家打到終審庭咧。佢就翻去一啲 general principle 度啊！你話呢一個，我即係講個 legal point 嚟講先啦。咁樣而家出現咗個缺，呢個缺係咪經由選舉產生咧？而家就拗呢一樣。佢就係影一幅相就係啦，即係林瑞麟嘅意見。佢唔係律師，佢係律師嚟嘅，我哋知道嘅。係。佢就影一幅相，已經選埋下一次，即係選埋後邊嘅結果。所以係有選舉，亦都有被選，即係有投票去選一group 人出嚟，喺一個制度底下。我話俾呢個大呢個出現一個即係好容易產生嘅一個謬誤咧。今日陳良達就話政府講嘅似乎都有啲理由，就係咧選舉咧能唔能夠咧喺個空缺未發生之前產生嘅咧係有效定係冇效？係啊。喂，嗰個嘢都未辭職，個空缺都未有。你選定咗先咧，呢一個係有效定係冇效嘅，即係咁啊？唔係將來都係咁拗㗎啦，將來都係拗呢個㗎啦。即係未有席位就已經有選舉。唔係，但係個問題係啊，唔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基本法寫得太簡單啊嘛。香港居民有選舉同埋參選係啊，呢個太簡單太 weak 啦。咁我哋一路都冇就呢一樣嘢咧去用法例嚟解釋呢樣嘢啊嘛，咁所以咧攞嚟拗咧就咁 weak 嘅，梗係講過。你老實講，阿蕭你上有講十日都得㗎，因為咁簡單嘅嘢，呢個係有冇選到咧？係咪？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政治嘅壓力係會令到大法官會覺得佢有勇氣去 strike down 佢。但係如果佢覺得唔係得罪北京嘅話咧，我就賭咧香港政府咧即係敗訴嘅機會咧就相當大啦。呢個咧就即係咧去到終審庭咧打謝偉俊對呢個大班嗰單誹謗官司，最後咧兩樣嘢都可能翻去嗰個原則咧就係咧保護言論自由係好重要嘅。係呢度咧就翻去個原則咧，人民嘅投票權咧喺嗰刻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即係呢個發揚民主係好重要。不過你其實老實講，即係佢變咗用咁樣嚟判，即係喺普通法嗰度咧就靠嗰啲 law 嚟解釋啦，即係House of Law。其實佢一路都係沿用啲法官，嗰啲法官係德高望重。香港就冇呢樣嘢嘅，香港就冇 House of Law 嘅，就係由法官嗰度咧就升咗上去做終審庭嘅啫。咁有啲外國人。嗱，外國人嗰2票咧就實唔穩陣㗎啦，所以而家就爭一票嘅啫。即係嗱，如果打到上去，佢有2個即係外籍嘅法官㗎嘛，咁嗰2個就可能模仿我哋㗎啦。係啊，咪即係彰顯民主精神啊嘛，即係最後就會用呢啲咁樣嘅翻去。如果兩邊都得，就用呢啲。所以咧呢個普通法咧就靠法官嘅判詞去解釋法律嘅。喺大陸法嘅法系咧，佢就比較寫得明確啲嘅。佢而家論法義添，即係好多係用法義嘅角度去睇。咁而家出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香港人夠膽出嚟反抗咧，大法官都係人嚟嘅啫嘛。香港嗰3個有一個喐，咁啊3-2，接近比數將佢淘汰出局。因為佢係2個係外國啊嘛。係嗰2個梗係唔會賣你帳啊，哥。下次嚟唔嚟有乜所謂啫？又冇得執嘅喎，真係嗰啲人嚟到又老嗰啲人。差唔多死咁就，除非佢有個，即係如果佢有個情婦喺度，唔好講啊，成日要嚟會下佢。咁好啦，然後就講，即係而家7·1點樣對抗呢一個替補機制呢樣嘢係閹面人㗎啦，即係呢一個去到咁樣而夾硬嚟到做嘅時候，就係呢一個大律師公會講咗2次，律師公會今日又講咗一次，就話應該公開諮詢。係呢個絕對，既然啊。你而家咧就係連呢個唔係一個替補機制嘅問題，就去到嗰個議員直選嗰刻，
你要將啲其實咧就連嗰個選舉嘅性質都改變咗。但係你阿蕭，你明唔明啊？其實咧呢度有一段內幕嘅，就係咧林瑞麟咧，佢就想即係好似當年阿葉劉咁戇居，就想染指呢一個咧政務司司長。咁而家咧唐英年就同佢咧就冇鞋玩騎走嘅，即係一齊，即係一定要做過呢單嘢。點解咧？因為上一鑊咧，呢個民主黨同呢個中聯辦共產黨暗合咧，就搶晒佢哋啲分數㗎啦。咁所以而家競爭嘅時候咧，即係原來港澳辦廖輝呢係人咧，就要重新搞一個對立嘅局面，即係話其實係多餘嘅。當年咁樣 compromise，應該 crush 佢哋，因為我哋愛國愛港力量已經夠啦。其實佢講就係我哋喺立法會已經夠票啦。咁 crush 佢哋，所以呢個鬥爭係非常之複雜。你諗下，詹權喺澳洲，黃仁龍死都唔出嚟，其實係得孤寡寡人就係呢兩個出嚟嘅啫喎。即係呢個林瑞麟就係因為已經係諗住做完呢單嘢咧，阿唐會收編佢。佢成個 career 就喺黨嘅當選嗰度，呢單嘢做得好咧，就港澳辦就會大聲話：嗱，你睇下黨得啊，嗱，你使乜 compromise啫？就咁 crush 佢哋。所以呢一單嘢咧係好複雜嘅嘢，即係如果有啲人想阿黨死咧，佢都想反對喎，其實。大家要睇得清楚啲喎。即係可能梁振英啊，或者喺背後支持梁振英嘅人都想阿黨撲街喎，即係最少林瑞麟撲街，因為阿黨其實都好正，都匿咗喺後邊。就係得個林瑞麟，呢個就係當年葉劉，所以我就係話，屌葉劉當年俾人輪奸，都落得到要辭官歸故里，今日阿林瑞麟咁少嘢就升啦，佢真係時也命也運也就，當日阿葉劉都係想即係 overtake 咗阿梁愛詩啫嘛，出嚟俾人輪奸咯，即係毓民又上佢，大班又上，係人哋都上得佢嘅，搞到爛晒咁滯。唔係咁，所以而家我哋第一件事就係講翻七一先啦，即係咁樣。七一咧就係今年嘅七一咧，就將為呢幾年最多人嘅一次噶啦，即係政府民望係跌到呢個程度係。如果講特首有危險啦，已經政府又跌得好危險啦。係啊，即係好少，即係政府嘅民望跌到其實係低過董建華噶啦。不過就個經濟就好過董建華啊嘛，即係呢一個係。咁但係我諗就係即係人數一定反彈喎。今年七一係。我覺得同2003年個組合有啲唔同咗咯。2003年12歲嗰啲人咧，就應該老豆老母帶佢出嚟嘅啫。咁而家佢已經差唔多20歲㗎啦，佢會自己出嚟。2003年着黑衫嗰班嚇到嗰個叫咩啊？嚇到嗰班有錢人驚啊！我唔記得咗邊個落到去田北俊。嗰日話約着黑衫啊嘛。佢去到個 club 嗰度，見到全部人着黑衫，係佢個仆街唔着，佢都驚，即刻買件黑衫嚟着咁就要。咁所以佢會轉咗咯，即係話。人數可能冇咁，但係激烈嘅程度或者嗰個即係對抗嘅情緒係高啲咯。嗰啲係宣泄啫。第二就係今年同03年唔同，有一樣嘢唔同就係，即係有人會係將行動升級有準備嘅喎。你哋有冇啊？長毛？我冇聽過。我冇聽過。你係咪有準備咗咧？你自己咧？我呢個梗係呢啲秘密㗎嘛。我有講㗎，我哋好多聽眾㗎嘛。咁就即係所以我哋喺呢度唔可以講嘅，因為即係呢一個當然啦，即係好多人幫住我哋呢度講嘅嘢啦，即係呢一個係嚇。咁但係蕭生你點睇？即係而家好啦，毓民同大教就話，即係要講用拉布嘅戰術啦，甚至講到即係再搞。呢個就要講翻即係民主黨同埋公民黨，民主黨同公民黨嗰個立場。民主黨同公民黨個立場話，如果佢哋有參與咧，就表示係認可咗呢個法案。係。咁呢個我覺得好笑，好笑到不得了呢個真係。咁參與呢個特首嘅小圈子選舉咪真係認可咗？唔係嗰個同樣嘅例子好清楚嘅啫。咁當日你點解參與高鐵嗰個辯論咧？即係咁。咁你係咪原則上認可咗高鐵咧？係啊。又或者政改咧？即係啦，政改一樣有嘅喎。係無數次你反對嘅嘢，你都參加過討論㗎嘛？即係呢一個係，或者係參加投票添。係啦。咁點解呢一個就要有一個咁特別嘅對待咧？但係叫佢做任何激烈，包括辭職嘅行動，又唔會喎。咁其實佢哋想點咧？即係又唔拉布，又唔有辭職，咁佢辭職又未烏勾嘅。係啊，係咪？唔係即係辭職我唔好講先啦。但係唔拉布，我覺得就好唔啱。係啦，點解唔拉布咧？因為而家佢之前嗰啲拉布咧有唔同嘅地方，就係你都唔知佢都拉唔成噶啦。但係今次有個地方好處就係你一拉過咗咧，佢呢個會期就完噶咯。咁然後你有2個月時間咧，去再去鼓動個民意。係唔係咁？佢可以
如果你咁樣講，佢又可以延長個會期嘅。不過無論如何都應該拉嘅。我講呢個真相咧，就個議會期咧就好難延長㗎啦，長毛。點解咧？買晒飛機票走，屌買晒機票走，約晒仔女啊、老婆啊，從來有立法會議員辦所以如果你真係如果唔係，實在即係公尤其是公民，你係錯嘅，你係錯嘅，救人你係錯嘅。2006年我即係因為司法覆核贏咗之後咧，嗰個攝聽條例草案咧係好多人真係要退機票，真係要退機票，因為佢唔俾一條修訂案都唔俾我過啊嘛，係喊晒口啊，即係喺度猛鬧我噶，即係你唔好睇低咯，即係老實講，你個假期有幾多錢啊？俾個假期你好唔好啊？俾幾廿皮佢叫雞好唔好啊？係咪？你有個女啊？屌，再約過去咯，即係你話唔可以嗱，如果佢話憲制上不能改會期啦，就得。你話因為嗰啲議員買咗機票唔係因為，屌冇撚玩啊哥。咁但係撇開呢個啦，咁但係點解公民黨同民主黨連拉布都唔肯做咧？咁你真係要你揾阿超嘅面子請佢哋上嚟。係啊，我淨係聽唔明嘅其實，即係嗱，佢唔肯辭職，咁我哋梗係明啦嚇。佢而家未講，未講。一般嚟講都唔肯辭㗎啦。咁但係唔肯拉布，我直情聽唔明。仲要佢講個理由就係話，原來我肯拉布，我提出修訂嘅話咧，就係我認同咗。但係呢樣嘢佢不嬲都做。呢個我就要講呢個大嘅原則，就點解即係呢個公民黨就好啲，民主黨我一定要反對民主黨咧，就係佢哋所謂嘅反對咧，就係 deem to 反對嘅啫，即係做多少少嘢，其實咧。係姿態嚟嘅啫，唔係真係想嗰樣嘢過唔到嘅。即係我反對咗，我講咗我嘅立場，就算講完啦。唔係，但係民主黨有個道德嘅問題啊嘛。嗱，佢喺當日杯葛公投嘅時候就話，啲街坊都反對，啲街坊話嘥錢，我點可以支持你啊？今日佢同人哋理據一樣嘅喎。係啊，而佢哋個講法其實就係話，有權都唔好用啦，永遠都唔好用，因為有咩重要過雙普選啊？即係喺雙普選都反對杯葛公投就冇得再用㗎啦。其實老實講，除咗23條之外，OK。咁佢23條同雙普選係相約嘅啫。其實兩個重要性都係好啦。咁佢就係當日講嘅就係話，我聽啲街坊講話嘥錢。其實劉慧卿又係咁講，佢全部都係咁講㗎。咁佢同人哋嘅論據一樣，只不過個邏輯結論就擺一擺名就係話，即使唔用都要擺喺度，即係買把刀翻嚟永撚與唔撚用嘅劈友嗰陣時都要擺喺度。明唔明啊？佢理據一樣啊！我明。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其實邊度大聲到啫？第二，唔諮詢。咁民主黨諮詢過全香港人幾多次啊？佢嗰個禁合方案3日啊，哥。你話人哋20幾日冇諮詢，林雪咪講，喂，當我同你哋9合嗰陣時3日咋？係咪啊？你哋自己黨嗰啲黨員嗌你哋。話俾14日，你都話唔得啊？係啊，講咩啫？冇嘢好講啊！佢話講你做嘅嘢係會俾人哋攞翻。嗱，我講個例，即係呢個一定其實一定即係一定係應該拉布嘅，因為嗰個會期唔可以無限制延長落嘅。如果延長落咧，其實咧，就算你不停延長落嘅話咧，就會產生咗高鐵嘅效果。喺會外包圍嗰班人咧，就越嚟越集得多，即係咁樣係越嚟越激烈。咁可能你阿超你會睇到第一次發威㗎啦！呢個特首就係戒嚴喺中局部戒嚴。好啊，好似呢個6四民運咁。我哋而家宣佈喺中區某局部戒嚴，係啦，就一定會噶啦，話俾你聽，個勢就一定係咁啦，咁樣就係即係越嚟啲人就越集得多，同埋越憤怒嘅，呢個就係即係其實拉布嘅意義就係咁啫嘛，你估真係拉到佢咩？係啊，等反對嘅民意越嚟越升溫啦，其實係啊，升溫到一個地步，佢要 back down，係啊，咁就係即係民主黨咧，就係其實1999年開始，我約你注明出嚟咧，我都係批評呢樣嘢。你哋照足傳統嘅步伐嚟到做，係走多一步都唔肯嘅，從來冇話要反對任何嘢咧，係冇決心要嗰樣嘢做唔成嘅，即係好似等於呢一個最簡單啦，呢次即係管呢個網台咁樣，我咪話同佢死過啦，一嚟你夠強硬咧，佢咪 back down 咗啦，即係咁樣係。喂，你真係有你咧就要作
flexible 嘅彈性，有啲去到原則啦。呢啲字咧我就一定同你死過㗎啦，你明唔明啊？我知即係你唔可以成日用晒拉布啊，即係用晒呢啲咁樣嘅嘢。喂，我講第二樣好簡單嘅嘢啦，即係我已經講過呢一個係只要有一個勇士去掟屎猛啫，咁個立法會3個月唔使開會㗎啦。你去新立法會啦，裝修唔切，要全部裝修過先得，因為臭到係冇乜辦法開會呢啲啊，即係你就搞得甩咗你。第二要搞彎你一個會期就好容易嘅啫，即係嗰個冇乜法律責任嘅添，即係你仆晒40-50人上去旁聽席，逐個發難，每個搞5分鐘啫，唔使咁都係其他坐地嗰度250咯，250啦，搞5個鐘頭冇啦，250分鐘，翻屋企瞓覺啊要。咁就唯有散會㗎啦，即係你搞得佢1個鐘頭。但係如果你戴頭，不過而家有 X-ray， 如果唔係戴頭鎖鏈鎖住有排腳嘅。係啊，每個就係臨時先至逐個搞，每個搞5分鐘。你知唔知同你捉耳印走嚟走去，咁搞你咗5分鐘啫。好啦，開會一開咗2分鐘，有第二個發作。係啦，你要搞就咁啦嘛。呢啲都唔使坐監嘅，呢啲只多警告嘅啫嘛，呢啲。情節嚴重可以坐監，但係呢個係後話啦。係後話呢個後話嚟嘅，因為你情節嚴重，佢即係唔會俾個 pardon 你。咁但係而家民主黨係想點咧？其實唔係我舉個例，即係民主黨就話扮反對啊嘛，即係張文光今日又扮憤怒啊嘛，即係咁啊！我真係好撚憎佢嚟嘅，即係你扮乜 Q 嘢憤怒先得嘅，即係咁啊！扮憤怒你又堅決唔做嘢啊嘛，係啊，即係佢哋做嗰啲嘢咧，都係憤怒都做唔到嘢啊！憤怒都做唔到嘢啊嘛，黐線嘅，不能自已啊嘛，不能自己啊嘛，係咪？憤怒都唔做得嘢，大佬啊，幾憤怒啊，就嚟爆血管添啊，嗰即係仲有個仲簡單喎，即係呢個其實就即係掟屎馬唔使喺開會期間掟嘅喎，其實係。我後來諗下呢個係多餘嘅喎，即係開會嗰陣時你就戒備森嚴嘅啫，平時參觀掟咗都得嘅咯。或者好似上次我哋去聽證會咁樣，佢冇咁嚴密㗎。係啊，咁無啦啦就唔係佢有金礦，佢係有金屬探測器啫，冇屎慢探測器嘅。係啊，所以阿蕭係有時忍唔住口嘅，可能有個屎慢探測器㗎啦。可能佢有警犬㗎啦。係咯，你真唔得㗎，你咁講晒絕招出嚟。係啊，即係平時扮學校去參觀咁，你一鑊你搞得掂咗，佢有排都唔使開會㗎。你喺開會期前先搞得咗，咁佢就要全天候24小時戒備，呢個好啦，大鑊你知唔知啊？佢而家就下令捉晒屎馬，佢啊全部清佢啊！咁啊，即係民主黨甚至公民黨而家就係即係簡單嚟講，佢就等7-1咁樣。係啊。咁啊，但係唔係我覺得我哋算啦。唔係我覺得個泛民主派嘅慣性思維就係咁咧。任何能夠 discredit 嗰個政府嘅事件咧，佢都係睇好短嘅啫。7-1幾多人嚟啊？係。佢7-1嚟咗之後咧，就11月嗰度好唔好啲啊？即係你我自己都恍然大悟啫嘛，你唔使嗰日去㗎，你早前幾日揾啲學校辦參觀，你掟啫嘛，啲社團去辦參觀掟㗎，即係佢係3個月猶有餘臭㗎嘛，咁你點搞咧？係即係呢計時掟屎猛氣都帶個盒入去咁樣，唔喐住嘅。係啊，跟住就放咗你呢個角落咁樣。係就一爆爆猛咁樣。咁呢個議員擺入去都得喎，即係你開會平時冇嘢嗰時擺叫佢入去。我已經係諗過㗎啦，即係我都話，如果我做立法會議員就唔係㗎啦，就收埋個。睺啊林瑞麟講緊嘢，我撳掣就收埋一個擴音器喺度，就放屁嘅聲音，即係你搞呢啲，屌林公公你放屁，即係萬七種方法，你話乜嘢唔得咧？我就有第二啲。